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女人唔可以懶》，我哋又見面啦。咁今日咧，因為見有啲時間啊，所以就想拍一條好快嘅片，咁介紹一下近排都有用咗一盒㗎啦。其實今日係第二盒，呢個係近排都幾 hit 下個我見。咁佢係一個韓國嘅牌子，咁佢係一個叫冷凝膠原凍齡修護貼，冷凝咧就係冷卻凝固咁樣，膠原凍齡修護貼咁樣。咁簡單嚟講咧，佢係啲咩嚟嘅咧？咁佢裡面咧就據講咧，佢係用一個微凍封存技術鎖住咗個膠原蛋白喺呢啲貼嗰啲膜度啦。咁佢裡面咧係含有94.8% 嘅納米膠原蛋白、5% 嘅谷胱甘肽同埋12種勝肽複合物。換言之咧，就真係可以咩咧？去紋、緩膚、提亮咁樣啦。咁佢仲係，我覺得佢除咗有用之外，係仲係一樣幾好玩嘅嘢嘅。咁佢一盒拆開咧，佢有3 set 嘅。咁3 set 係點嘅咧？咁樣嘅，咁佢有一塊咧就係好大塊嘅，呢個咧就係可以貼喺個額頭啦，或者可以貼喺個頸度都可以嘅。咁呢個咧，另外咧就係呢一 pack 咧就係一對咁樣嘅，大家都見到啦，佢係眼膜咁樣嘅形狀嘅。咁佢除咗可以用喺眼之外咧，仲可以用喺個法令紋之外。咁話咗今日拍條片好快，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啦，就打開嚟睇下點咯。咁佢用法咧就係喺你用完晒所有產品用埋面霜之後咧，係最後一個步驟用嘅。咁我哋首先就打開嚟睇下啦。嘿，嗱，但係大家咧掂佢嘅時候要好小心啊！嗱，大家見到佢咧一邊咧係粉紅色嘅。呢塊嘢係要搣落嚟嘅，另外一邊係白色嘅。呢塊係大塊㗎啦，係用嚟貼額頭㗎啦。咁咧，另外嗰一對細嘅咧，都係一邊係粉紅色，一邊係白色咁樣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嚟睇下佢有幾神奇啦。咁其實我已經搽完嘢一陣㗎啦，咁呢個神奇功效可能未必有咁出啦，呢個效果。咁不過都試下俾大家睇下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咧係搣咗粉紅色嗰塊貼，然之後就將呢個嘢，咁我黐額頭啦，今次。係，咁然之後咧，佢面頭仲有一陣沙咁嘅嘢咧，係要搣翻出嚟㗎。咁大家就見到呢個神奇嘅功效啦，因為佢咧嗰個膠原膜咧就已經喺我額頭嗰度咧用緊啦。咁就黐埋我個法令紋嗰度咯喎，移除粉紅色。咁我就咁樣貼啦。咁好啦，我係調轉咗啦。我將個沙面咧貼咗上塊面度，你睇見爛咗啦，唔緊要，我貼翻呢邊。好，然之後搣咗嗰一陣沙。咁大家咧，其實今日個神奇功效咧就唔係好出，因為我塊面咧應該我唔中意搽嘢咧，搽到咁立㗎，咁所以咧可能喺塊面就唔夠濕啦。佢咧溶解嘅速度咧就冇咁快。咁整埋呢邊啦，搣咗粉紅色嗰塊啦，然後貼落嚟啦，高低咗添，跟住就撕咗嗰塊沙面啦。嗱，咁都唔緊要嘅。我都可以展示到一個好神奇嘅現象嘅。咁我塊面唔夠濕啦，咁佢就唔夠一下就可以變透明啦。咁所以我準備咗呢個保濕噴霧，大家睇住啦。
如果夠濕嘅情況之下咧，係點咧？哇！你見唔見呢邊啊？瞬間冇咗，哎呀，噴咗落自己隻眼度。嗱，夠濕嘅話咧，佢係會瞬間消失嘅。大家見唔見到我法令紋有淺度啊？其實就唔會有咁快嘅。噴正頭先，嗱，咁就消失晒啦。咁咧，我用咗3 set 啦，今次係第4 set 啦。咁個感覺係點咧？個感覺咧就係佢變咗透明之後咧，乾咗之後咧，嗰塊面係感受到有啲嘢係掹住咁樣嘅。咁我估係嗰啲膠原蛋白啦。咁不過咧，我有時咧真係嗰個掹緊嘅，其實佢可能係做緊呢個吸收，咁導致你嘅皮膚佢係始終係有塊嘢喺你面度啦。雖然佢溶咗，咁始終都係有啲嘢喺個位置度嘅。咁所以咧，有時我就覺得用完之後咧，有啲繃緊嘅，咁我就覺得有少少唔舒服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好多時我用完之後咧，我都會再繼續臨瞓之前再噴呢個保濕噴霧啦。咁其實咧，你問我效果有冇咧？咁我就覺得都 OK 嘅，其實都可以有個 B 加嘅。咁大家買嘅時候咧就要留意啦，因為我注意到市面上咧各大商家店家嘅價錢嚟講咧，有啲我見過平嘅可以係大概100蚊到啦。咁我今日見過最貴嘅有一個網店係賣到200幾蚊3 set 咁。咁如果200幾蚊就3 set就我覺得係有啲貴啦。咁如果100蚊到其實都 OK 嘅，可以值得一試嘅。咁我都會繼續回購嘅，我相信，因為佢真係好方便，一層嘢黐咁就 OK 啦。咁係啦，咁都值得推介嘅。咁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啦。咁咧，我知道大家咧好有興趣咧，就想睇呢個都係韓國嘅牌子啦。咁佢係 Eye Rejuve，即係佢冇中文名嘅呢嚿嘢。咁係做呢個眼周嘅護理嘅儀器，咁好似戴住眼鏡咁嘅。咁呢個咧，我其實用咗個兩禮拜到啦。咁我就諗住咧再試真啲咧，試多幾日啦。咁就有時間咧就會拍片介紹俾大家嘅。咁就敬請期待啦。下次我哋就會介紹呢個眼部修護嘅儀器啦。我調轉咗啦，原來一直都係咁樣嘅。佢就好似一個眼鏡咁樣嘅。咁我哋下次咧就會分享呢個產品嘅使用後感啦。咁今日咧話短其實都唔短啊，都成9分鐘啦講咗。咁總之大家記住，女人係唔可以懶㗎。拜拜。